而家咧我哋喺台灣嘅西門町啦，咁我就約埋 Billy 一齊。咁 Billy 你點解會穿喺台灣啊？教我講下。因為我就好中意台灣嘅，所以嚟旅行。唔係重點，重點。聖誕節嘅。係啦，係啦。無非都想我講出嚟。收穫滿滿啦，係咪？梗係要大家都知啦。下次你應該要嚟啦。係啊，下次啦。咁今次咧就有台灣嘅朋友推薦咗我去食台灣當地美食，但我哋嚟到嘅時候發現，我覺得應該幾好食嘅。係好食嘅，因為我琴日都仲見到好多人排隊嘅。咁今日咧？今日咧？犀利啦！冇開啊！今日應該係星期一唔開，因為咧我嚟嘅時候咧見到個 Google Map 咧，佢再開嘅時間係星期二嘅朝早11點。即係聽日先有食啦。冇錯，咁你會唔會有後備？今日突然間後備隔離嗰間咯，唯有隔離嗰間好似都出名嘅，即係我嘅台灣朋友係啦，都有推薦我食呢間謝謝魷魚嘟。識唔識讀？原來你唔識讀啊！你識讀咩？我就係諗緊你識唔識讀咯。誒係咯，謝謝魷魚嘟。咁個嘟係咩意思啊？下個嘟係點樣讀？羹。有邊讀邊咯，就係隔離個邊我都唔識讀。哦，康。差啲講錯，都文盲咁咯，突然間兩個。咁我哋食呢間啊？係食呢間啊。咁我哋行咯。行啦。咁琴日咧，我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隔離間鋪係超多人排隊，呢間都好多人噶咯。不過今日因為而家係星期一啦，所以就還好可以直接入去啊。咁咧，因為原本係諗住食隔離嗰間啦，而家臨時改變咗 plan 咧，我要睇下食咩先。那就聽你們的意見啦，來試一下吧。仲有啲小菜喎，好似有啲魚乾加豆腐咁樣，好似。嗌咗兩個，一個就係呢個魷魚羹，係啦，讀羹嘅原來，謝謝魷魚羹。我係點解突然間會諗起呢個字點讀咧？就係因為我見到其他人都叫一碗湯咁嘅嘢，應該係羹字，跟住我就覺得係羹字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試下呢個佢推薦嘅綜合魷魚羹。好，睇下佢其實裏邊係有咩？佢裏邊係有呢個唔知咩肉丸。哇！你呢個做食播真係不得了啊！嚇，唔係咁嘅咩？唔緊要，重點咧？重點係好大嚿魷魚，真材實料啊！嗰啲似金華火腿咁嘅影，好似好正咁樣。係，跟住咧，另外咧，再畢埋佢嗰粒唔知咩丸。呢個佢個樣有啲似係手搓出嚟嘅魚肉，跟住佢個底就係羹啦，跟住加咗啲香菜啦，咁呢啲就係蛋啦。好，試下個魷魚先。唔係啊！佢個湯底有啲似喺亞中麵線嗰個湯底。你講得啱，唔怪之我覺得咁熟啦。係啊，冇亞中麵線咁濃。佢嘅黑椒少啲，係啊，清少少嘅。亞中麵線嗰邊係咪落胡椒落得重啲？應該係啊。係啊。嗰邊係好明顯係深色好多同我，咁都幾爽喎。其實我覺得我對亞中麵線啲麵線咧，我覺得太腍咧，麻麻地。我 OK 喎，我覺得幾惹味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尤其是可能我中意佢重胡椒，不過呢邊冇咁重胡椒，但係我都覺得好食。係啊，我覺得 soft 啲咯。係啊。即係因為咧亞中麵線咧，我次次咧食3分1碗到啦，我就開始覺得哇，係有啲近嘅感覺，係有啲近嘅。呢個我諗可以食得成。我幾中意佢嗰陣香草味，調下啲味幾香。個香草好香。係啊。即係佢落咗，我哋見到落少少。好彩有落。係咯。差啲走咗。聽我 friend 講話，而家台灣香菜貴咗5倍，所以你見到嗰啲咩任食邊爐啲咧，有啲地方冇嘅。點解個香菜會貴咗？唔知啊，我要上網查下佢。係試下呢個係咩肉嚟嘅？好彈牙喎，好香喎，係咪咁軟？咁軟即係豬肉咯喎。你係咪驚啊？係，因為我而家戒咗豬肉，係啊，我食到豬肉，我應該成程就可以不碗湯。我食埋呢嚿魷魚先。佢裏邊咧呢一碗咧就有3嚿魷魚。咁你食魷魚啦？係我食魷魚。我想講咧，我嚟咗台灣咁多次西門町啦，我都冇入過嚟呢兩間。我依家回憶起咧，其實呢間嘢咧，我好似係細個中學嘅時候有嚟過，佢應該係開咗好耐啊。50年啊嘛，我好似有啲印象係入過嚟一次，跟住當時候我仲食豬肉嘅時候，我好似有啲印象係食過呢碗飯，好熟口熟面。我50歲啊嘛。喂，不過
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呢啲滷肉飯又好似間間都差唔多喎，睇落係嘛？都唔係啊，我試過唔係間間真係台灣滷肉飯都真係好食喎，我發現。唔係都係差唔多味嘅。即係有啲似香港啲燒味飯咧，唔係間間都又啱又啱。咁呢間呢個咧？呢間 OK 啊，呢間好平均咯，即係我見佢以為佢咁淡啊，你見佢平，因為平啲滷肉飯好濃嘅啲汁。係啊係啊，個底應該啡色㗎嘛，我覺得呢個幾好喎，即係好把撚啊成件事，即係唔會話哇，淨係食到滷肉飯，跟住同個飯係完全分開，有啲係你只需要冇掂到滷肉飯嘅汁咧嘅飯咧，就完全冇味啊嘛。咁佢咧，我懷疑係佢個汁咧夠稀啊，即係唔係太結咧，佢需要成碗飯都有晒啲汁咯，即係我唔使特登撈已經齊晒啲味。其實呢間係幾啱你本身唔係話超重口味，即係正常口味嘅人咯，即係佢所有嘢都唔係話太重口味，但係又啱啱好，你唔覺得佢冇味咁樣。我就嚟食個底啦，見到如果大家見到嘅話咧，係佢底嗰度咧都唔會淺嘅汁係啊。呢係芥豬嘅，有冇同觀眾講過？未講過。咁可以講下點解嘅？我戒豬呢件事，因為我之前2年前睇咗 YouTube 嗰條100日豬，跟住我就睇足咗100日，真係日日當佢好似寵物豬仔咁睇晒10分鐘、15分鐘條片，咁就開始有啲感情啦。我知道呢件事好白痴，已經俾人笑咗好耐。跟住100日之後，我就真係唔想再食豬肉，因為嗰條片係100日之後養嗰隻豬仔，然之後真係去殺咗隻豬仔。不過聽聞係假嘅，即係聽聞過最後係聽埋假嘅，但係嗰條 YouTube channel 之後都已經冇再更新。嗰條片就係講緊有個 YouTuber 啦，日本嘅，咁突然間咧就由細隻一隻豬仔幾個月大咁樣就攞咗翻嚟屋企度養，跟住佢就好似寵物咁喺屋企跑嚟跑去。但係咧呢個 YouTuber 嘅目標咧就係100日後咧就要劏咗佢嚟食啦。咁100日後咧佢就真係影咗條好悲慘嘅乳豬片咁樣出咗嚟啦。嗰下我係嚇到呆咗嘅，但係事後咧原來話嗰條片係假嘅，即係嗰隻豬就冇劏過。咁因為嗰啲豬唔係寵物豬，佢係真係一隻農場豬，佢真係會大，所以之後隻豬去咗邊咧，咁就冇人知啦，係啦。但係之後我就想戒咗佢咯，純粹係咁。死啊！我第日拍翻啲100日牛啊，100日魚啊，我係咁個反應聽到都係咁，我相信我應該係咯，我係呢種人嚟嘅。如果我真係睇咗嘅話，就應該會食過，所以我都唔敢睇。咦？如果有埋100日菜咧？100菜啊，菜喂戒唔到，菜真係戒唔到。由樹苗開始。呢個真係戒唔到，呢個真係戒唔到，生存唔到。冇呢啲自己揀嘅啫，我覺得阻唔到人就得啦。睇 Billy 食得幾開心。啱啊。係啊。佢其實係可以共存嘅，呢樣嘢係冇問題嘅。從來唔會冇俾我影響到，係啊，繼續食得啦，繼續食啦。正。咁啱啱咧問過呢個老闆娘啦，咁佢話建議咧，下次咧如果中意食辣食酸嘅話咧，就可以加呢啲調味落去。呢啲蒜好多人中意食，如果中意加辣嘅話都可以。喂，呢條友未拍就已經想衝埋去食。呢個係我私心要嚟嘅，我琴日經過嘅時候已經見到，但係佢刪咗。望住啦，天下第一脆，幾誇張。你咪就係嗰個脆咯。然後咧，佢係鮮奶脆皮甜甜圈。冇錯啦，咁我哋除咗食呢個甜甜圈之後咧，我哋啱啱睇過啦，我哋試埋呢個金沙鹹蛋。好，揀得好，一定要試。Let's go。Yes。好，等咗好耐啦嘛。開始啦。過咩杯啊？食啦。好正喎。呢個係不得了啊！我同你講，咁咬落去嗰下咧，似油條油炸鬼啊！但係咧佢入邊咧都係有啲似麵包嗰種腍度嘅，都 OK。佢裏邊係勁煙韌，即係唔係油炸鬼嗰種好硬刮刮嘅，係好煙韌、好腍嘅版本。外脆似油炸鬼，入邊咧就似麵包嘅。啱。跟住我發現咗啦，佢上面呢啲咧係鮮奶味，啲糖味咧係嚟自下面嘅。即係我開頭會擔心緊佢會唔會好油啦，食落成個口油冧冧啦，完全冇呢種感覺，佢係好乾身嘅咯，係清爽嘅咯。呢個真喎，幾好喎，呢個我推喎。我都覺得一定要嚟食，但係佢呢個位咧，呢度我諗佢又唔喺西門町裏邊嘅，佢係隔少少行翻出嚟嘅。西寧南路啊，天人茗茶隔離咯。我發現呢間嘢係因為我琴日自己打完邊爐，跟住路過先見到，咦咁多人排隊咧，就裝下。
估唔到呢度有間咁高質嘅嘢喺呢度咯，所以尋日呢個位食咗啦。琴日冇食到，因為咧我有一個原則嘅，我一定要食鹹嘢先可以食甜嘢啦。食完間鹹嘢嘅時候，一出翻嚟咧佢閂咗，啱好，好似收10點，係啊。哦，都係第一次試嘢嚟嘅真係。係。喂，呢個真係要嚟，點開喎？係真係要嚟食咯。係經過西門町一定要兜翻出嚟食嗰呢間正，好食呢個。喂，好啦，我哋再試埋呢個。鹹蛋，冇錯，試下先。你猜先。啊，唔知甜加鹹嘅感覺係點樣？我未食到啲鹹啊，所以我仲未噏得出，我要再咬多2啖先。好啊。睇到㗎啦，見到㗎啦，出緊嚟啊！佢咧個包咧係好煙韌啦，佢似咩咧？我形容唔到啊，因為冇食過呢隻吉列包，我要改佢個名做吉列包咯。即係比啱嗰個完全唔同嘅，呢個炸啲嘅。佢呢個係出面勁似食緊嗰啲吉列炸雞啊！有係咪有似一啲咧日本嗰啲咖喱包嗰種面啊？就係嗰種感覺啊！但係入邊個餡咧？甜嘅，分唔到。甜又唔係好鹹，但係有少少鹹，唔係好分到啊！你食下。等我理解下嘅你呢個。我唔係好識形容呢個包啊！我覺得啱啱個好食啲，我會中意啱啱個多啲。啱啱個好明確係甜，但係呢個係。食完嗰個就會覺得呢個冇咁驚喜咯，冇我想象中咁重鹹蛋黃味。即係冇乜添啊！係咪你呆咗？我食完嘅反應都係有啲呆咗。佢有啲似極度弱化嘅流沙包。蓮蓉係啊，會啊。冇錯，蓮蓉。係啊，蓮蓉餡咁樣。都冇蓮蓉餡。但係你又食唔到佢好重鹹蛋黃味，好似冇咩鹹蛋黃味。咁真係證明大家可以試呢個鮮奶就可以啦。係啦，我建議大家會試鮮奶嗰個。呢個就完。好啦，飽啦。勁快飽呢條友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日就差唔多拍到呢度啦。咁阿舒怡咧仲會留喺台灣嘅，仲會。咁你繼續食落去，推介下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咧我就今日就有啲趕時間，咁我咧就今日嚟到呢度啦。好。係啦，咁啊多謝阿舒怡邀請我啦。我要講咩啊？陣間。好啊，咁訂閱我。訂閱阿舒怡啊。係啊。咁啊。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台灣到底有啲咩好食。係啦，咁啊香港有啲咩好食就揾我啦嚇。係啦。好。咁啊，下次見啊嘛。下次見。或者我幫你講晒，或者自己講翻。唔係有你 carry 我咧，自己講翻。嚟。變成咁啦。2、3、2、1。記得要喺下邊度留言話俾我知台灣到底有啲咩好食，我全部都睇晒。咁啊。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同埋睇埋 Billy 嘅 channel。冇錯啦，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好亂啊！好亂啊！